其實喺香港嚟講咧，有90%人咧都有呢啲關節痛嘅問題。咁其實好多時點會搞到咁嚴重，有咁多人有呢啲問題咧？其實都係因為咧，我哋係好多時都係長時間坐喺度工作啦。咁同埋你見到香港好多斜路，好多人都係其實行嘅時間姿勢唔正確都會有影響啦。另外，其實好多時都係因為我哋運動唔夠，令到我哋咧嘅關節咧有啲退化。好多人咧以為年紀大嘅人士咧先會有呢啲關節嘅退化嘅問題。咁但係就因為頭先我哋所講啦，有好多唔好嘅生活習慣啦，就令到咧我哋嘅身體咧提早咗退化。咁呢個情況都好常見。咁好多時如果我哋咧真係遇到關節痛啊唔舒服嘅話咧，香港人就會好中意去做下一啲按摩啦。咁但係如果當個情況咧都冇乜點樣改善咧，咁我哋都會去揾一啲物理治療師嘅。咁如果真係仲冇改善嘅話，我哋就會睇骨科醫生啦。咁其實骨科醫生好多時都係開啲止痛藥啦，或者其實打針啦，打啲 gel 落去啦，甚至乎我都聽過咧有啲客人同我分享翻佢哋要做手術嘅，咁所以都幾嚴重。佢哋開始咧注意翻關節呢一啲痛症嘅問題咧，就真係佢痛嗰一開始咧就要處理。好多人咧話痛少少唔緊要啦，食一粒止痛藥啊，食個 painkiller 啦就冇事啦。咁但係其實如果你食咗止痛藥啦，跟住咧你當然嗰一刻係唔痛，因為佢係呃咗你個腦話俾你聽，你冇事㗎啦，唔痛㗎啦。咁但係其實你唔係真係冇事。如果真係發咗炎嘅情況咧，佢係唔會因為食咗止痛藥而好返。咁所以一有少少痛症，我哋唔係應該即刻去食止痛藥，應該係正視去揾翻一個方法令佢舒緩翻咯。